我今日咧就買咗隻中 B 啦，咁我就會開封噶啦。咁而家攞出嚟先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嗰隻中 B 嗰個啡盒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就拆開佢啦。咁呢一隻就係Yellow Marshmallow 啦，咁就係咁嘅樣嚟嘅。咁就成個盒咧就係咁嘅樣啦。咁呢一度都有講翻呢一隻 Blythe 嘅即係一啲簡介啦，咁樣嘅。同埋呢一個就係腳架嗰幅圖嚟㗎啦。係啦，咁呢一隻咧就係嗰隻中部嗰隻蛙嚟㗎啦。咁啲頭髮就有少少即係巢咗啦。咁我而家拆咗佢嗰個頭套先，同埋佢後邊都有一塊膠紙咁樣。咁佢個頭咧勁亂啦，咁我就要可能同佢護理下啦。不過但係佢成個髮型咧係一個波波頭嚟㗎啦，所以係勁可愛啦。同埋佢嗰套衫都好靚嘅。咁中部咧就係唔可以好似 Blythe 咁樣啦，就去轉眼嘅。咁但係佢後腦嗰度咧都有個位啦，呢個可以擰嘅，咁就可以控制嗰個眼移左移右咁樣嘅。咁佢啲頭髮都幾亂啦，咁遲啲都會幫佢護理翻嘅。咁就戴翻頂帽先。咁佢呢一套衫咧係好靚啦，好難戴，一陣間先啦。咁佢入邊嗰件 T 恤仔咧就係背心嚟嘅，咁寫住 Yellow Marshmallow 啦。咁條褲都勁得意啦，拉翻先。咁佢呢一個隻手掌咧就係一個怪獸嘅肉球咁樣啦，超可愛。咁我就幫佢着翻佢對鞋仔先啦。咁樣嘅。呢一個咧就係佢個企架嚟嘅，咁即係騎住個身嘅。咁佢啲關節咧都唔係可以喐得好多啦，就係嗰隻手向前向後擺啦，跟住就冇噶啦。同埋佢啲腳都唔可以喐啲關節啦，就係咁嘅。咁咧佢個頭咧就可以打側啦，咁樣擰咁樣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嗰隻中部同埋嗰隻 Blythe 嗰個 size 啦
嘅對比嚟嘅。咁我嗰隻 Blythe 咧就換咗 A 鬆身啦，不過都唔係差咗好遠嘅啫，真係好細粒咯中部。不過但係迷你部用細粒咯。有啲額外嘢啦，咁呢一隻 Blythe 咧就係我自己改嘅。咁係一個唔開心嘅咬唇 BB 嚟㗎。至於呢隻蛙嘅名咧，我就會叫佢做 Marshmallow 啦，棉花糖嘅。咁因為佢嗰個菇名咧係Yellow Marshmallow 啊嘛，咁冇理由叫做 Yellow 㗎嘛嗬。咁我一般都嚟講，如果係呢啲官蛙嘅話咧，我都唔會想佢即係佢捨棄咗本身嗰個菇名啦，即係我想 keep 翻嗰個名嘅。咁除非如果係我自己淘寶買嗰啲拼蛙咧，咁我就幫佢改名啦。咁因為嗰啲蛙本身冇名噶嘛，咁我先會幫佢改嘅。咁佢呢一隻嘅大寶咧就係叫做 Mandy Cotton Candy 啦。咁如果我買咗嗰隻蛙咧，我就會叫嗰隻蛙做 Mandy 啦，咁就唔會叫做 Cotton Candy 啦，因為 Mandy 似翻係名嚟噶嘛。咁為咗唔好俾佢一直着住呢套官服啦，咁我都買咗一啲衫仔俾佢嘅。咁首先第一件啦，就係一條裙仔嚟嘅，咁都幾靚啦，有啲花花咁樣躝嚟。咁都幾啱冬天或者秋天着咁樣咯，即係都冇所謂嘅。咁呢一件衫呢，就係88蚊啦。咁第二件衫就係138蚊啦，咁係車厘子嘅冰蘋果嚟嘅，唔知啊。嘅一條吊帶褲嚟嘅。咁其實我諗佢都可以着翻 Blythe 嗰啲衫啩，係咯，我諗啦，因為係咯，都應該着到嘅。不過但係即係佢嗰度啲鞋咧，淨係得膠鞋俾中部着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就自己去淘寶買翻一啲嗰啲皮鞋仔啦，因為嗰啲唔係膠嘛，咁我就麻麻地中意膠鞋嘅。咁同埋咧，即係呢隻蛙嗰隻腳咧，其實好細咯，即係咁細到咋，可能啊。咁但係佢呢對鞋都咁大咯，所以其實係鬆鬆地咯，我覺得。所以我諗 Blythe 嗰啲鞋應該着到嘅，如果鞋帶綁實啲嘅話，咁我都試下啦。因為我真係唔中意膠鞋嗰隻質地咯，除非有啲膠鞋嗰啲樣靚啲就會啦。